歡迎大家終於翻到嚟啦 ！MHK YouTube 第3台咁啊，老我咧真係好對唔住各位嘅網友一直以嚟咧即係多謝大家嘅呢一個嘅支持。咁啊，第3台每一條片嘅呢一個嘅收視咧都好理想啊！咁啊，但係因為早幾個禮拜啦，咁啊老我就因為要放假就要去咗呢一個嘅海外咧，就係拍攝呢一個嘅唔同嘅節目做 live 碌街咁樣就荒廢咗咧。第3台咧就係上片咁喺度咧就係同廣大嘅網友講聲唔好嘅呢一個嘅意思希望大家咧就體諒老我即係其實都係幫第1、第2台就係做好多嘅呢啲嘅唔同嘅錄影咁但係第3台咧我係絕對唔會咧抌低佢唔理佢嘅。一到咗適當嘅時候，一坐定咗咧，咁我就即刻咧就係復工，為大家咧喺第3台裏邊咧提供一啲關於奇案玄幻不解之謎又或者一啲嘅都市傳說嘅一啲嘅唔同嘅題材，咁好多嘅一啲嘅網友咧老我唔想聽咁多一啲嘅政治嘅嘢講多啲奇案或者係一啲嘅連環首期俾大家聽下得唔得？第3台就當然就係啱大家啦。放心老我只有一息尚存，我繼續咧就係發光發熱，幫大家提供資訊分析同埋一啲嘅唔同嘅娛樂，希望大家都喺我嘅個人嘅品味選擇之下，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唔同嘅一啲嘅題材，廣進大家嘅一啲嘅知識，同埋幫大家一齊擴闊視野呢一個接觸世界好啦，咁喺上個禮拜啦，咁啱啱就翻到嚟溫哥華。咁喺翻嚟溫哥華嘅時候咧，咁當然有幾單唔係幾好嘅呢一個嘅新聞啦。咁我哋好熟悉嘅香港嘅音樂人方大同咧，就好短嘅一生咧就係結束咗啦。享年咧得41歲。而另外一個荷里活嘅巨星咧，珍克曼咧又攞過最佳嘅男主角奧斯卡，亦都攞埋咧就係喺奇連伊士活嗰套 Unforgiven 就係攞到呢一個嘅最佳 Supporting Actor 最佳男配角。一生人裏邊咧攞過2個 Academy Awards 咧，都其實咧真係好耍家噶。佢嘅呢一個嘅演技當然就係好精湛啦。喺我兒童嘅時期咧，我就知道佢一套電影就叫做 French Connection 密探霹靂火我爸爸媽媽咧就即係細個咧就冇帶我入場，但係佢哋梗係有捧場啦。對住套電影咧就係讚不絕口。我大個嘅時候最早認識呢個珍克曼咧，就係喺佢呢一個嘅超人嘅電影佢扮呢一個嘅超人基斯杜化里夫嘅呢一個嘅頭號嘅係一個嘅奸角如果冇記錯叫做 Lex Luthor 就同佢咧就到呢一個嘅對手戲嘅。到大個啲嘅時候咧，我就記得咧就係佢同Denzel Washington 拍過一部嘅電影咧，哇！真係啲演技就精湛到不得了，就呢一個嘅 Crimson Tide 即係講佢咧就係點樣即係可以就係大家就係對兩個唔同嘅資深海軍唔同嘅視野、唔同嘅呢啲嘅見識唔同嘅 belief 睇一個嘅潛水艇裏邊然後發出咗一啲嘅衝突當中裏邊包括世代嘅唔同嘅嘅相爭啦，種族一啲嘅問題啦，又或者係喺個軍旅裏邊嘅大家嘅一啲嘅經驗嘅呢啲爆發嘅衝突，哇！做得絲絲入扣掌握到呢一個嘅角色噏到好處，好睇到呢一個嘅不得了。自從千禧年打後冇幾耐咧，Gene Hackman 咧就慢慢咁樣就係告別呢一個嘅影壇，漸漸咧就係淡出呢一個嘅鎂光燈，大家就見佢唔到，亦都好少有一啲嘅作品咧就係會面世啦。有記憶所及咧，Gene Hackman咧，哇！有一個高大肥大或者係一個即係比較粗獷型、粗線條嘅白種美國男人即係呢隻男人好 alpha male 咁款硬漢子咁嘅情況。原本我都差啲都唔記得佢早排嘅時候咧，就有一啲嘅狗仔隊就影咗佢咧垂垂老矣90幾歲嘅呢一個嘅樣子。哇！我真係認佢唔到因為佢個人長得比較高大啦而家年紀老咗嘅時候就瘦削得好緊要啦，唔係以前咁粗壯啦。仲跟住咧就係一啲嘅老人家嘅即係基本裝束啦，啲格仔恤衫外套
一啲嘅 jacket 啊、背心啊，揸住支拐杖啊，戴住個 cap 帽啊，咁啊動下咁樣，哇！唔講話唔知啊，依個原來真係以前嘅昔日嘅銀壇鐵漢，係嘛？熒幕面前嘅硬漢子 tough guy 而家竟然垂垂老矣，咁我都係心諗。因為真克曼咧都可能咧就係好快咧就係會即係離開大家即係真真正正退下呢一個嘅人生嘅舞台啦。咁喺我旅行嘅呢一個時候，喺2月26號咧就睇到一單嘅新聞，個心咧就真係都戚戚然嘅。咁點解咧？原來真克曼咧同埋佢嘅太太就喺佢哋嘅位於呢一個嘅Santa Fe即係呢一個 Santa Fe 嘅呢一個嘅住所裏邊咧，就被人發現咧就係伏屍咗喺呢一個嘅屋企裏邊。咁同埋咧就佢哋一齊咧就係仲有一隻嘅德國牧羊犬咧，就係已經咧就係宣告咧就係斃命嘅。不過當時咧我就感覺到好奇怪啦，點解咧？因為我自己個人嘅一個嘅認知咧，我就係知道真克曼嘅太太咧，起碼都細佢30年嘅，即係兩個即係爭一個好長好長嘅一個距離。仲有一個嘅亞洲嘅一個女子，應該就係日籍嘅太太嚟嘅。咁據我了解咧，呢一個嘅日籍嘅真克曼嘅太太咧，仲有一個嘅古典音樂嘅一個嘅藝術家嚟嘅添。咁爭咗咁大嘅呢個年齡，咁60零歲嘅亞洲女人，咁如果打理得好咧，體能健康各方面咧，應該都係非常之好嘅 good condition 嘅。咁佢真係識嘆啦即係老夫亂妻係嘛？到呢一個嘅年紀垂垂老矣嘅時候，太太就可以照顧佢照顧佢起居飲食揼冚咁樣。尤其是亞洲嘅女人溫柔柔係嘛？哇！呢一個嘅 Gene Hackman 咧真係識嘆咁我就要諗下啦。兩個人同時伏屍喺一個屋企裏邊，有警棍，有古怪。咁當我落機嘅時候咧，就啱啱就係2月嘅28號。咁呢一單嘅新聞我都有同我太太有討論過。咁我第一時間就即刻同大家鄭太太就會講，我即係從我做過咁多年嘅一個嘅奇案嘅經驗世界各地嘅唔同嘅懸案嘅一啲嘅了解就咁睇牌面更加對一個嘅明星有一定程度上面嘅 understanding 我自己覺得死因就非常之有可疑。咁但係太太同我講唔係差人話死因冇可疑咁樣。咁我話唔係嘛，一定係死因有可疑。果然過咗2日之後，差人就話應該喺呢一個嘅佢哋嘅呢一個嘅New Mexico 嘅呢一個嘅 policeman 咧，就決定咧就係要起案去調查 investigate Gene Hackman 嘅夫婦嘅呢一個嘅死因。咁正如我所料啦，連呢一個嘅差佬都覺得佢哋兩公婆嘅死因咧就係好有可疑再 further 一啲嘅 investigation 同埋一啲嘅資料透過唔同嘅媒體嘅呢一個嘅滲露出嚟嘅時候，我更加知道呢一個嘅死因絕對咧就係一個值得去 further investigate 了解清楚究竟真克曼同埋佢太太點樣嘅呢一個嘅死法。先講講佢哋兩位點樣俾人呢一個嘅發現嘅。原來喺呢一個嘅2月26號有兩個嘅一啲嘅maintenance 嘅一啲嘅 workers 即係可能係喺佢個屋苑裏邊又或者一啲嘅負責修輯剷草渠務各方面嘅呢啲嘅 maintenance 嘅 worker 咧，發覺佢屋企嘅大門咧就係虛掩咗，咁有啲唔妥當，而跟住咧神推鬼恐之下咧，兩個 maintenance 嘅一個嘅工人咧決定咧就係入佢屋企裏邊咧就係各Mr. Hackman，are you there？Anybody home？ 咁樣即係了解下。聽到零星嘅一啲嘅狗吠聲，然後咧就冇得到一個嘅人聲嘅呢一個嘅回覆。兩個繼續咧就係膽粗粗咧，繼續入佢哋嘅 Gene Hackman 嘅呢一個嘅寓所。而咧最唔想見到嘅情況咧就卒之發生咗。佢哋兩夫婦咧分別咧都係喺唔同嘅地方裏邊咧就係倒斃咗喺個屋企裏邊。太太咧呢一個嘅Betsy Arakawa 咧呢位嘅古典鋼琴家咧就發現咧就係伏屍咗喺佢嘅呢一個嘅 bathroom 裏邊。Hello, my name is. I'm the caretaker for Santa Fe Summit up here about past 10,000 waves. I think we just found one deceased person inside a house. What's the address here? There's no address. There's no address. I'm going to wait for you at the gate. Are they moving at all? No, they're not moving. Just send somebody out here really quick. Okay, my units are underway, okay?
咁發現伏屍咗喺佢個 bathroom 裏邊咧，一睇個樣咧就唔開胃啦。點解咧？因為已經知道咧死去絕對有一段比較長嘅呢一個嘅時間。咁啊，一陣間再講下佢個屍體呈現嘅狀況會係點樣。咁而喺佢10米至15米左右到嘅呢一個嘅距離咧，就發現咧有一隻嘅德國牧羊犬咧就死咗喺一個個籠裏邊。咁好啦，咁啊即刻大驚啦！即係見到屋企嘅女戶主就呢一個嘅倒閉咗，梗係要揾下呢一個嘅年紀更加老邁嘅 Gene Hackman 咧去咗邊度咯？咁而喺佢個廚房隔離冇幾遠嘅一個嘅儲物櫃咧，咁就發現咗 Gene Hackman 咧，亦都咧就係伏屍咗喺個地下裏邊，亦都死咗有一段嘅相對嘅呢一個嘅時間。咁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即刻就要報警啦，了解下發生啲咩嘢啦。屍體出現嘅呢一個情況咧，就絕對係死咗一段比較長嘅呢一個嘅時間。咁而發現咧，呢一個嘅Arakawa 嘅真克曼嘅太太咧，佢出現嘅呢一個嘅死屍嘅狀況咧，就係比較令人咧就係感覺驚訝嘅。首先發現屍體已經開始咧有呢一個嘅腐爛嘅呢個情況，而死者嘅頭部咧就已經係腫脹咗同埋發脹咗。但係奇怪嘅事件就係發現死者嘅呢一個嘅手腳咧就出現咗呢一種嘅木乃伊乾化咗嘅呢一個嘅現象。咁而喺佢屍體側邊冇幾遠咧，就係發現咗一個嘅便攜式嘅呢一個嘅暖風機。咁啊，便攜式嘅暖風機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嚇。我哋熟悉嘅呢一個中山美穗早前咧就係喺屋企裏邊咧就係死亡啊。咁啊，亦都係浸緊 bathtub 嗰陣時死亡。咁啊，好多嘅朋友都知道咧，就係哇，有時即係天口凍如果你哋即係喺屋企裏邊，哇起水上水嘅時候，同呢一個嘅房屋裏邊嘅溫差有好大嘅距離，凍到啲震，咁啊，好多人咧都會有咁嘅情況，會 trigger 到有心臟嘅問題嘅爆發啦，又或者就係老人家就覺得啲震又好唔舒服。咁啊，呢個嘅真克曼嘅太太咧，亦都擺咗一個嘅便攜式嘅呢一個嘅吹風機、暖風機喺嘅一個嘅 bathroom 側邊。咁啊，而發覺咧，佢亦都喺個暖風機嘅側邊咧就係倒閉咗。嗱，我有理由相信咧，係呢個嘅 mummify 咗嘅現象出現咧，可能係一個暖風機咧一直咧即係有呢一個嘅 on power。着咗電嘅，咁而通咗電嘅呢一個情況之下咧，你都知道啦喺暖風不停吹住呢一個嘅屍體，將呢一個嘅屍體嘅呢一個水分咧就係蒸發咗，咁而令到佢嘅屍體嘅手腳就出現呢一個嘅木乃伊化嘅情況。咁可能頭部就遠離咗呢一個嘅暖風機啦，所以咧就係同一個嘅普通嘅屍體腐化嘅情況一樣咧，就係出現咗呢一個嘅腫脹膨脹嘅呢一個嘅現象出嚟。咁而同時之間咧，亦都見到 Arakawa 嘅呢一個身體嘅旁邊咧，亦都係零星咧，就係散落咗一啲嘅藥丸，同埋一啲空咗嘅一個嘅藥丸樽。咁喺藥丸樽咧，咁大家都可能喺北美洲生活嘅，通常我哋喺一個嘅 pharmaceutical 嘅呢一個嘅店鋪裏邊咧，攞到一啲註冊師prescribe 俾你嘅一啲嘅藥丸嘅時候咧，都係用一啲嘅橙色嘅啲嘅膠樽咧，裝咗呢個藥丸嘅。咁而據法醫最後再了解咧，發覺呢一啲嘅藥丸咧冇乜特別嘅問題主要咧就係一個佢平時食開嘅一啲嘅甲狀腺問題嘅一啲嘅藥丸。咁而亦都見到佢10米至到15米左右就係一個嘅鐵籠，鐵籠裏邊咧就係一隻死咗嘅一個嘅德國牧羊犬。咁另外都有2隻佢哋養開，好似一隻係秋田犬咧，就喺佢嘅 backyard 裏邊咧就係走動，汪汪咁叫緊，咁啊呈現呢一個嘅疲憊驚惶同埋肚餓咁嘅情況。咁至於真克曼咧就已經咧就係死咗一段嘅時間。咁好彩即係法醫就發現咧，真克曼咧因為年紀老邁需要呢個心臟嘅呢一個嘅刺激嗰個心臟跳動器咧，就係attach 咗喺佢身體裏邊。咁咧可以咧就了解清楚究竟真克曼究竟係咩嘅時間咧就係死去嘅。咁好啦，法醫之後就將呢啲嘅屍體samples 各方面嘅嘢，要將要進行一個嘅更加多一步嘅呢啲嘅化驗啦。絕對另一樣嘢就要睇下屍身上邊有冇明顯嘅呢一個傷痕啊。咁同時之間2個 maintenance 嘅 workers 咧，據報稱咧就係佢哋入到去呢一個嘅住所嘅時候咧，就係發覺呢一個屋企咧個門口咧就係大門口即係虛掩。咁係咪即係會有人爆咗入去
對佢兩個老人家係咪進行一啲武力嘅呢啲嘅威逼啊，偷佢哋嘅一啲嘅財物啊，打劫佢哋啊，尋仇啊，他殺啊，或者有咩嘅情況咧？甚至乎會唔會有一個嘅家暴嘅情況，然後進行呢一個嘅謀殺再自殺嘅呢一個情況咧？嗱，呢啲嘅情況我都要好仔細，同埋要好多嘅唔同嘅呢一個推演。去到而家呢一個嘅 moment 我諗如果好多嘅一啲嘅網友去過互聯網睇過嘅，當然亦都有幾種唔同嘅一種嘅推測。正如頭先所講，會唔會有人強行 break in 入去進行呢一個嘅盜竊啊？又或者對佢兩位嘅老人家咧進行呢一個侵犯啊、武力對待啊、violence 嘅呢一個嘅襲擊而令到佢兩位死亡？第二樣嘢，會唔會有一個家暴嘅情況？有一種嘅謀殺，然後再自殺嘅情況出咗嚟咁當然亦都要開始要睇下佢哋嘅身體裏邊有冇一啲嘅中毒嘅情況啦。當時嘅一啲嘅警務人員咧，就喺佢屋企裏邊咧，發覺煮食爐裏邊有一條嘅煤氣流喉咧，就有一個嘅 leakage。咁但係咧漏出嚟嘅呢一個嘅煤氣就係雖然就有一陣明顯嘅煤氣嘅味道，但係未至於咧就係會令到屋裏邊嘅任何嘅生物咧吸毒藥吸入過度嘅呢一個煤氣對而出現呢個中毒嘅情況。咁亦都要同佢嘅身體嘅血液咧進行呢一個嘅一氧化碳呢一個嘅檢驗，睇下會唔會中咗呢一個嘅毒素而咧就係缺氧死亡啦。咁當然亦都要睇下佢哋嘅胃部裏邊會唔會餵咗食一啲嘅毒藥啊，如此類推啊。有好多方面嘅呢種嘅睇法。大家都可能會問啦，點解兩個老人家係嘛，即係冇工人啊，又或者係冇子侄啊同佢一齊住㗎即係兩個老人家即係冇任何嘅親戚，佢定時咧就去了解佢。咁我諗大家都可能喺明白到，可能喺西方嘅世界裏邊年紀大咗嘅人咧雖然咧即係身體機能樣樣嘢衰退又或者行動冇咁方便但係佢哋仍然咧希望可以咧就過得比較有一個嘅尊嚴有 dignity 生活起上嚟嘅時候咧，就係唔使有咁依賴嘅人。尤其是西方人咧，習慣咗係嘛所有嘅嘢都係親力親為 DIY 唔習慣人哋服侍嘅。咁大家可能會問一個兩屆嘅金像獎嘅一個嘅得獎嘅得主係咪應該係唔會請下啲鐘點工人或者係啲嘅 helper 嚟幫手咁似乎咧就係佢哋冇做到呢一樣嘢，因為太太真係63歲，仍然比較青春老邁。年長嘅一個嘅太太去照顧一個更加年長嘅一個丈夫，暫時睇嚟咧就應該喺佢哋嘅範疇裏邊咧，都仲係一個可以應付得嚟嘅一個嘅 situation。好啦，再 further， 我哋收到一啲嘅消息就好令人吃驚啊！點解呢？因為我哋知道原來曾克曼嘅太太逝世之時咧，竟然同 Gene Hackman 嘅死法咧係有長8日咁長嘅呢一個嘅 difference 嘅。咁大家點樣可以分析得到咧？因為當頭先我同你講過 Gene Hackman 個身體裏邊有一個嘅心臟嘅呢一個嘅接駁器，而心臟嘅接駁器最後有一個 record 到有任何嘅心臟嘅信息咧，就係喺呢一個嘅2月16號嘅呢一個嘅情況。2月16號嘅呢一個情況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就係應該Gene Hackman嘅最後死嘅呢一個嘅日期嚟嘅。而發現咧，佢太太咧比佢死得咧係更早，有8日咁多嘅呢一個 difference。死火啦！即係換句話講點解佢太太死得之前早佢咁多，而曾克曼就去到2月10幾號先至死亡？咁佢咪半屍半足幾日係嘛？咁佢唔知道佢太太死鬼咗嘅咩？咁樣sorry2月18號至真曾克曼嗰個心臟接駁器最後嘅呢一個信息係2月18號。謎團就出咗嚟啦。除咗我頭先所講嘅懷疑有幾種嘅唔同嘅死亡嘅呢一種嘅方法係嘛？似乎真係唔係自然嘅呢種嘅死亡係嘛？會唔會有他殺打劫襲擊嘅呢一個嘅成分呢？而家出得到嚟。太太係更加比呢一個曾克曼早8日死，而曾克曼係喺呢一個嘅2月18號死當中裏邊有咁長嘅呢個 difference， 咁冇理由曾克曼唔知道太太已經死咗，太太累低咗嘅時候，點解佢唔 call 白車，唔打911唔報警，咁然後跟住咧佢8日之後咧至死亡咧？咁呢一個嘅謎團咧，就一直咧就係困擾咗好多嘅一啲嘅媒體嘅朋友，大家都唔知道點解會咁噶？曾克曼點死噶？係嘛？點解會伴屍咗咁耐嘅？當中會唔會有啲咩嘅內情啊？
咁所以過去呢幾日，大家呢一個媒體裏邊咧，都係為呢一樣嘢不停喺度作唔同嘅呢一個嘅揣測。當時咧，我知道呢一個信息，我就決定咗咧喺第三台裏邊咧，就同大家講講究竟曾克曼嘅死因之謎，點解會咁嘅呢一個嘅死咗兩個分別喺同一間屋裏邊伏屍，原來竟然係有一段嘅日子嘅呢一個嘅距離，曾克曼竟然陪伴佢太太咁多日陪伴佢嘅屍體，佢冇報到警，仍然喺屋裏邊嘅生活。咁究竟嗰頭狗又點解會死嘅咧？咁樣點解隻狗又就會死咗，就兩隻狗又唔死嘅咧？咁好多嘅呢啲嘅 question mark 就令到荷里活嘅 fans 北美洲嘅同埋世界各地嘅曾克曼嘅影迷咧就拗晒個頭啊！咁大家都作出一啲嘅唔同嘅一啲嘅推測。咁卒之去到琴日新鮮滾熱辣嘅呢一個嘅新聞咧，就報導咗咧喺佢哋嘅呢一個身體裏邊咧，就發現咗一隻嘅病毒。咁呢一隻嘅病毒咧就應該就係佢兩公婆都同時咧就係舐咗嘢嘅。咁而呢隻嘅病毒咧就係應該就係令到佢哋喺屋企裏邊病發，咁而咧就係令到佢哋呢一個嘅死亡嘅呢一個嘅情況。咁呢一隻嘅病毒咧就叫做漢坦病毒。漢坦病毒。咁呢隻漢坦病毒咧，喺邊度會感染得到咧？原來就喺啲嘅動物身上邊咧，就係傳染俾人類嘅。咁係咩嘅動物啦？咁呢一隻嘅動物咧，通常就係啲嘅老鼠啊，或者啲嘅葵鼠啊、hamster 嗰種嘅情況。呢就係漢坦病毒咁好啦，咁大家都會問啦，點解隻狗就會喺一個嘅籠裏邊咧？咁後尾 find out 得到咧，原來呢一隻嘅狗咧，就係曾經入過寵物嗰啲 vet 嗰啲嘅 clinic 咧，就接受呢一個嘅手術醫個病，咁然後咧就帶翻去呢一個嘅屋企嘅。嗱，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似乎咧法醫同埋警方裏邊咧，將綜合晒所有呢啲揾到翻嚟嘅資料第一佢哋身上面係感染咗呢一個嘅漢坦病毒；第二，狗係曾經咧就係入過呢一個嘅寵物醫院；第三兩位嘅身上邊咧，經過法醫詳細嘅呢一個嘅檢驗咧，係冇明顯嘅表面嘅傷痕。第四，兩位嘅身體嘅血液裏邊咧，亦都冇呢一個嘅 monoxide 一氧化碳嘅中毒嘅呢一個情況，即係換句話講，唔係割咗條煤氣喉去自殺呢一種嘅情況出咗嚟啦。第五兩位嘅胃液裏邊咧，亦都冇一啲嘅明顯嘅毒藥即係亦都唔係一啲嘅 toxic 令到佢哋死亡噶。咁所以咧，而家得出咗呢隻個漢坦病毒嘅情況之下，驗到佢兩個身上面都有唔同程度上面嘅感染，呢一個嘅法醫就係相信咧，兩位嘅呢一個致死嘅原因咧，應該就係感染咗漢坦病毒啦。嗱，頭先同大家講，漢坦病毒主要係葵鼠老鼠身上邊惹翻嚟，咁好大嘅 possibility。會唔會隻狗入過一個嘅寵物嘅 clinic 裏邊，而帶咗呢啲嘅病毒翻嚟？又或者曾克曼嘅太太去過呢一個嘅寵物嘅 clinic 裏邊咧，係感染咗呢隻病毒，帶咗翻去屋企而不自知咧？點解我咁樣去講咧？因為原來呢一隻漢坦病毒咧係有兩種嘅唔同嘅病發嘅一種嘅symptom嘅。一種嘅病發嘅 symptom 咧就通常 common 喺歐洲啦、亞洲啦同埋非洲。咁主要咧就係舊大陸嘅漢坦病毒，佢哋主要係一啲嘅腎綜合症嘅呢一個嘅出血熱即係容許我講得比較翹口慘手少少，啲醫學嘅名稱通常都好難讀嘅。咁即係話咧，如果喺歐洲、非洲同埋亞洲中咗隻漢坦病毒咧，通常都係用一種鼠類葵鼠身上面咧就係感染到翻嚟嘅。咁然後咧就佢哋如果感染咗呢種係歐亞非 common 嘅病毒咧，佢哋個腎出血即係一種嘅 fever 嘅呢一種嘅情況。咁點樣至可以感染咗呢種嘅病毒咧？通常就係老鼠嘅糞便啦、體液啦、口水啦、血液啦、尿液啦感染咗你身體裏邊嘅某一啲嘅部分，咁可能你接觸過佢哋或者你有一啲嘅物件俾嗰啲嘅血液體液尿液屎污染咗然後你接觸咗呢種物件，你捽眼捽鼻掂下個口咁就好大嘅 possibility 咧會中招啦。又或者有病毒嘅呢一個嘅葵鼠田鼠老鼠，
佢哋嘅糞便啊、尿液啊、體液啊，喺某一啲嘅地方裏邊咧霧化咗嚇，而你係同呢一個個霧化咗嘅病毒咧同處一室啊，吸入咗入去你嘅上呼吸道嘅時候咧，亦都會中招。咁好啦，咁頭先你話嗰隻嘅漢坦病毒係 common 喺亞非喎，咁佢哋喺北美洲嘅喎，係嘛 New Mexico 喎、Santa Fe 喎，咁佢哋唔係中嗰種啊，係中邊種啊？原來都呢一隻漢坦病毒咧都有啊，另一種嘅旁支咧就喺北美洲同南美洲啊，咁佢哋嘅呢一個嘅講法咧就係叫做咩咧？漢坦病毒呢一個嘅肺病後群啊。咁呢一個通常就係喺呢一個嘅北美洲同南美洲嗰度啦。漢坦病毒肺症候群係嘛？咁即係上呼吸道感染嘅喎。好啦，咁呢一隻病咧，通常咧，如果你去惹咗佢咧，會有一個1至8個禮拜嘅潛伏期。但係咧，如果你中咗招之後咧，可能喺4至10日之後咧，你就會出現呢一個嘅咳嗽啊、嘔吐啊、腹瀉啊、呼吸困難啊呢啲嘅症狀。咁佢個死亡率咧高達咧40% 咁高，咁即係10個人中咧，起碼有4個咧就會收工。同時之間開頭症狀興起嘅時候咧，你會有啲咩頭痛啊、背脊肌肉骨痛啊、手腳好疼痛啊嗰種嘅情況。講下，大家會唔會知道？咦，咪咁似呢啲嘅感冒啊、流感嘅呢一隻症狀啊？冇錯啦。頭先講到有成40% 嘅人啊，如果中咗呢一個喺北美洲同南美洲盛行嘅漢坦病毒，佢哋開頭因為個潛伏期咁耐，而開頭佢哋要成4至10日之後，嗰個嘅明顯嘅咳嗽啊、頭痛啊、腹瀉啊、致命嘅現象至出現咧。開頭嘅時期咧，俾人哋嘅感覺佢都係哎呀頭暈要看醫生，醫生再食蕉嗰隻係嘛？即係咪你要病假紙啊？當感冒咁樣嘅醫，咁就死得啦。因為咧，如果你要真真正正咧，要了解你係咪中咗一隻個漢坦病毒咧，你要俾醫生咧進行72小時嘅一個嘅密切嘅監察，同時要起碼做好多嘅一啲嘅唔同嘅檢查，做到好多嘅檢查之後咧，至可以 find out 到究竟你係咪中咗呢一隻嘅漢坦病毒。好啦，而家就謎團就應該就大概咧就係估到啦。當時可能就係呢一個嘅太太Araxara 就將一隻嘅狗狗阿 Sima 咧就送去呢一個嘅醫院，好大嘅 possibility 太太就喺醫院裏邊感染咗呢隻嘅漢坦病毒，帶咗翻呢一個嘅屋企，然後咧令到兩公婆都同時之間咧就中咗招。太太可能就去到一個嘅2月10號嘅時候病發太辛苦，而喺一個嘅浴室裏邊係暈倒嘅時候跌咗喺個地下裏邊咧咁咧就係冚到頭啊，又或者就喺個地下裏邊咧就係失救啊、呼吸困難啊、唞唔到氣啊，咁然後咧就弊命嘅。咁好啦，你就會問啦，咁點解曾克曼會唔知道太太暈咗係嘛？即係喺個浴室裏邊失救啊咁各方面嘅嘢咧？原來呢一個曾克曼咧早期嘅時候咧已經係斷診咗咧，佢有一個老人痴呆症啊，呢一個嘅叫做咩嗰個叫做晚期嘅認知障礙症阿茲海默症。咁阿茲海默症咧，你可能對側邊嘅所有嘅環境上面嘅嘢，你都係分辨唔到現實虛幻亦都係冇辦法咧 make 到一啲嘅 decision。咁又都認唔到人，對自己身處邊一度時間日期全部係好 confused， 亂晒龍咁有一個好大嘅 possibility 中咗呢一個嘅漢坦病毒之餘而分分鐘咧佢亦都咧就係有因為呢一個嘅阿茲海默症咧係唔知道唔清楚太太原來就已經咧就係失救瞓咗喺地下裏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太太就暴斃咗，而佢亦都係喺呢一個嘅8日之後咧，因為心肌梗塞咧、心臟病發咧而死亡。咁就喺一個嘅廚房隔離冇幾遠嘅一個儲物室咧，就係病發就暈倒咧，就累低咗喺佢嘅屋企裏邊。咁當然係嘛，2月18號就斃命，起碼去到2月26號即係8日之後，接成個幾禮拜之後，接俾2個當值嘅 maintenance 嘅 worker 發覺屋企對門口冇閂實咁，然後就知道佢咧就係死亡。咁我又覺得好奇怪啦，如果太太喺屋企喺個浴室裏邊嘅呢個時候，點解個門口冇閂實嘅咧？我個人嘅推演就係
呢一個嘅曾克曼咧，就係發覺屋企裏邊咧就即係靜英英啊，想揾嘢食啊，又可能又要開個門口啊，開咗門口又閂翻走翻入去屋企裏邊啊，因為佢混亂咗，搞唔清楚究竟下一個 step 要做啲咩嘅嘢，而卒之喺屋企裏邊咧就係死亡。咁啊，可能你會問啊，咁嗰隻狗狗啊，Sina咁點咧？咁我相信咧就係因為咧佢要做完手術喺個籠裏邊要休養，而因為缺乏兩個主人對佢嘅照顧同埋呢一個嘅餵食啊，咁而喺個籠裏邊咧就因為身體虛弱咧就慢慢咁樣嘅死亡。咁啊仲有兩隻狗狗咁啊，即係行得走得嗰人咧就係因為咁樣即係仍然咧就係可以飲下啲水啊，或者係仲有啲嘅狗糧啊各方面嘅嘢就未食晒啊，咁而咧就係令到佢哋咧就係捱得到最後咧就係人揾得到佢哋嘅呢一個嘅存在。咁啊而家即係大致上警察對外公開曾克曼嘅死訊佢哋嘅死因就係因為中咗呢一個嘅漢坦病毒，令到太太一早病發屋企裏邊咧就係呼吸困難，然後咧就係死亡。因為亦都有曾克曼咧就係因為有呢一個嘅阿茲海默症，對周邊所有嘅認知就亂撚晒坑，係嘛？唔知太太走咗，而喺幾日之後咧，可能亦都係因為心臟病發咧，乏人照顧咧，係缺乏人哋嘅通報咧，就係亦都咧就係離開呢一個世上。咁一單好慘嘅一個嘅悲劇。咁而俾人哋一個嘅感覺咧就係、當一啲年老嘅照顧者要照顧一啲比佢更加年老嘅一啲嘅病患者嘅時候，如果冇親戚朋友冇 helper 冇 domestic helper 去幫手啊，咁其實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幾恐怖同埋一個幾嚴峻危險嘅一個嘅 situation 嘅。咁試想想即係如果唔係真係有人了解到即係佢屋企裏邊點解條門開咗 ，curious 要入去睇睇，分分鐘一頭半載係嘛到最後可能喺屋企裏邊咧只係兩副枯骨，咁而3隻嘅狗仔咧都可能因為缺水缺糧之下就全部死晒，亦都變咗一堆嘅呢一個嘅腐屍同埋乾屍都未定。咁喺呢件嘅事件裏邊咧，咁我就睇翻外國嘅媒體咧，就希望即係有呢種嘅年老照顧者照顧更年老嘅病患者嘅 situation 出現嘅時候咧，其實希望可以揾得到一啲嘅有心人啦，係好友啦，係親戚啦，就有一隻叫做 check-in service 即係話唔需要你可以日日去睇佢係嘛？你當然日日去睇，當然係更加好啦。但係留低你嘅個人嘅聯絡嘅方式而你亦都 assign 咗咧去每日咧就俾個電話佢睇下佢哋頭冇頭暈身㷫有冇嘢食有冇病痛如此類推。只要佢答咗 OK 冇問題 no problem no worries 咧，咁就即係 OK 即係 check 咗佢哋嘅呢一個嘅存在。咁屋企裏邊應該亦都係要睇下冇一啲嘅細路電視老人鐘救命鐘各方面嘅嘢。咁同時之間咧呢啲嘅check-in service 負責會睇呢啲老人家嘅朋友咧，亦都希望可以知道老人家平時食開啲咩嘅藥幾時要睇醫生又或者平時佢食開嘅一啲嘅 diet 有冇啲咩食物係中意唔中意應該都要了如指掌咁就有一個嘅照應有一個嘅交差交代咁樣嘅情況。咁謎團就解開似乎佢就唔係遭受到一啲嘅暴力謀殺自殺呢種嘅，大家可能睇兇殺案睇到上晒頭，就希望有呢一種嘅情況出現都未定。咁但係原來係一隻嘅病毒奪去咗佢哋嘅性命，而咁啱得咁巧，其中嘅男戶主亦都係因為有呢一個嘅阿茲海默症搞唔清楚，冇第一時間知道妻子嘅呢一個嘅 condition 嘅情況，冇打電話報警，冇打911，耽誤咗呢一個嘅救護，而到最後自己亦都可能因為唔夠嘢食唔夠藥物係嘛，搞到自己身體虛弱，而心臟咧就係衰竭到最後咧就係心肌梗塞咧就係一命嗚呼。咁一單好可惜嘅事件，一間嘅悲劇一個熟悉嘅荷里活巨星而呢種嘅方式咧就結束佢嘅人生嘅生命咧，都頗為戲劇性。咁但係亦都可以想像得到，佢最尾嘅日子揾唔到太太嗰種混亂身體又有病折磨各方面嘅嘢無奈失望恐懼各種嘅負面嘅情緒咧集於心頭咧，都唔係一件咧令人開心或者係令人咧就係感覺到心境平和嘅一件嘅事。
咁啊唔知口雲友會唔會講話依間屋到最後會唔會變咗鬼屋會唔會有靈異事件出現呢？咁就留翻第二個課題一節講啦。好啦，今日咧就第三台復播係嘛？咁啊俾阿老柯休息下先，唔好講啲咁沉重嘅 topic 住。咁啊主要就係同大家報導翻珍克曼呢個荷里活兩次呢一個 Academy 奧斯卡嘅得主一個比較悲哀同埋慘痛嘅一個嘅離開世上嘅一個嘅故事。咁啊希望大家如果係佢嘅呢一個嘅影迷咁啊可以喺以前嘅佢一啲嘅電影裏邊再次重溫佢嘅精湛嘅呢一個嘅演技同埋佢昔日嘅呢一個嘅風采。咁啊老土啲都會講句，希望珍克曼夫婦同埋佢嘅狗狗 rest in peace 主懷安息。好，今日係咁多，好，拜拜。Tragic revelations to a week-long mystery, saying Gene Hackman died of heart disease and complications from Alzheimer's, likely a week after his wife Betsy died of the rare, deadly disease hantavirus. The cause of death for Mr. Gene Hackman, aged 95 years, is hypertensive and atherosclerotic cardiovascular disease, with Alzheimer's disease as a significant contributory factor. The cause of death for Miss Betsy Hackman, aged 65 years, is hantavirus pulmonary syndrome. Hantavirus is transmitted to humans by mice. There's been less than 900 cases since the CDC started tracking it in 1993. Hantavirus can be transmitted to people through rodent urine, droppings, or saliva. The couple, married for 30 years, were found dead inside their Santa Fe home by a neighborhood caretaker February 26th. Hackman found in the mudroom, appearing to have suddenly fallen. Betsy in the bathroom with pills scattered on the counter, her body further decomposed than her husband's. Based on the circumstances, it is reasonable to conclude that Ms. Hackman passed away first, with February 11th being the last time that she was known to be alive. Officials say pacemaker data indicates Hackman likely died February 18th. Does this mean Gene Hackman was likely home with his deceased wife for a week before he passed away himself? Yes, I would assume that is the case. It marks a heartbreaking end to a legendary life for two-time Oscar winner Gene Hackman. Who is it, Superman? Lex Luthor. Officials vowing to continue their investigation, but consider the mystery solved.